着上身就知道係我嘅嘢嚟啦，因為咧佢係真係完全遮晒啲肉肉啦，但係咧又唔會覺得你好刻意遮，而且仲有少少小心機嘅 feel 咯。咁咧有兩隻色嘅，有呢個炭灰色啦，同埋我而家着緊嘅摩卡色咁樣。佢咧就做咗一個咁樣嘅掛頸設計啦，係假兩件嚟嘅。咁我反來俾你，係咁樣，係假兩件嚟嘅。咁所以咧你又唔使驚話佢入面咧，即係我覺得假兩件好處就係你唔使驚，你好似着咗兩件衫咁樣咁焗咯。可以露肩啦，露單肩啦。或者上少少咁樣着都 OK 咯，手袖位啊係好長，佢完全係遮晒我嘅手臂咯，再加上佢都係鬆嘅，名度就係軟滑100分咯。其實佢唔止100分啦，講笑咗1000分，因為佢真係超級無敵舒服㗎，係冰，好似有啲係啊冰絲料，超級涼爽，佢有少少微透膚咁樣嘅感覺嘅。